你是我触碰不到的风，醒不来的梦。终究死心了，当你沉默得高调，当得我力竭低潮，为何尚要打扰？过几多通宵，只肯醒觉才愿退烧，爱不了。 偏走不了，笑 <music>。Hello，大家好，我系气嘉伊斯啊 今期咧、这个节目呢，非常之简单，带咗套超级无敌平嘅单位俾大家，一口价十三万八全包没，冇错啊！十三万八就可以买到一套楼啊，唔系首期，系全款吓。咁我哋依家个位置嘅话呢，就系、是、喺大亚湾嘅下涌呢边啦。冇听错，唔系惠东嘅呢一套房系大亚湾下涌呢边嘅，咁、那个产权更加值钱啲嘅、哦。嗱，咁我哋依家后边嘅呢，就系、是、大亚湾呢个黄金海岸呢个地方啦。 咁先同大家介绍一下呢、这个诶呢、呃这个玩嘅情况先吓。嗱、啊，我哋依家可以见得到啦，我哋沙滩上边系好多游乐项目嘅，包括埋皮划艇啦，嗱、啊，甚至游艇啦、沙滩车啦，全部都系有嘅。咁再过去少少嘅话呢，就系、是、我哋即系政府已经整治过嘅嗰个新嘅黄金海岸嗰边啦。咁、啊、呢边呢系有埋嗰个最新嘅绿道啦，同埋我哋呢个沿海嘅栈道啦，嗰啲全部都系有齐晒嘅。可以话呢，我哋过嚟过咗嚟呢边之后呢。 呢個玩嘅啊，海邊玩嘅肯定好多噶啦。咁同埋咧係咩咧？食嘅都好多，可以俾大家睇一睇。我哋依家個樓下呢度呢，全部都係基本上都係食肆嚟噶啦。嗱，跑過買呢個烤全羊啦、海鮮啦，嗱，同埋呢啊，啱、啊、好依家我哋今次呢一套樓就係喺呢一個位置，離我哋呢個沙灘。 系嘛？好近咧，到时一落楼啦，就可以吃喝玩乐，完全冇问题啊！同埋呢，啱先依时帮大家掘咗有间诶，我哋嗰栋楼楼下就有一间酒吧，而且咧佢系一个机车俱乐部啊，几有型下噶。咁、嗯、同大家讲翻呢个交通情况先啦。生活配套咧，嗱呢边就好齐全嘅，因为霞涌呢系基本上系本地人居多嘅，所以呢。 大家都要食饭，都要住系嘛，都要衣食住行啊嘛，所以呢边嘅配套呢系好齐全嘅。咁同大家讲翻个交通先。咁交通嘅话呢，平时如果我哋坐惯咗京桥巴嘅朋友嘅话呢，都系坐翻呢个京桥巴啊。不过呢，就系、是、过咗关之后呢，要坐到我哋第一站梵高啲海嗰边，掉翻转头坐翻个公交车翻嚟啊。大概坐公交车翻嚟嘅话呢，大概系十五分钟到二十分钟左右啦。咁呢个第一条线。咁第二条线嘅话呢，诶我哋。 下涌呢边嘅话咧，系有嗰个公交车啊，系可以直接过得到十四号市沙铁站嗰边嘅。吓，呢个线路呢，就会时间会耐少少，不过呢，我哋长者朋友呢，系免费嘅。啊，咁就当即退咗休之后呢，可以就荡秋下风啊，睇下景咁样啦。咁另外一条个一条线系咩咧？我哋可以直接打车。 喺关口嗰度打个滴滴，大概咧都系五十分钟左右，因为霞涌系有一个高速路口嘅，咁就五十分钟左右就可以直接翻到我哋屋苑噶啦。咁当然邊呢边嘅话咧就唔建议大家去买个科 a l l 车咯、哦，因为呢度嘅交警系属于大亚湾片区管嘅，勤力好多噶，就唔建议大家去买。啊，银滩嗰边又唔同啦，因为嗰边咧，诶、呃、买嗰个科 a l 车咧已经系变成一个常例噶啦，大家都知道晒，即系惯晒噶啦，所以咧呢边就唔建议大家买啊。咁嗱，诶、呃。 事不宜迟，快啲带大家去睇埋呢套楼先，因为呢一套房嘅话呢绝对好快就俾人抢走噶啦。呢、這个价钱再同大家讲一次，十三万八一套楼，买个大玩具。好，我哋依家即时上去睇下套楼先。啊，依家于是呢，就上咗嚟我哋呢一套大玩具入边啦，同大家参观下先。咁呢套房嘅话呢三十八个即系一个大单间嚟嘅。咁入门嘅话咧，嗱呢度。 個衣櫃已經做好曬噶啦，咁嗱同大家講翻先，依家個屋主咧係做緊個酒店托管呢個動作嘅，咁如果我哋買翻嚟嘅話呢，即係唔想打理啊，誒慳時慳力慳功夫啦，咁直接同個酒店做翻個合約就 O K 噶啦。咁如果係大家攞嚟自己住嘅話呢，咁依時就同大家誒講下呢套房點樣去。 轉換翻個風格啦嚇，咁嗱呢度一個衣櫃就有噶啦，咁睇翻大家，誒、呃、到時候咧可以做翻一個再細少少嘅鞋櫃都冇問題嘅。咁對面個呢個咧就係、是、呢個廁所位啦，呢、這個單間啊，雖然係單間，但係個廁所真係好誇張，我睇咁大一個洗手池同埋呢個鏡咧就係都係有嘅，但係唔係嗰種鏡面櫃啊，睇得睇翻大家如果係自己攞嚟住嘅話呢，換咗佢咯，換個新淨啲嘅，呢、這個衞生搞一搞佢就 O K 噶啦。

買張大少少嘅台擺喺呢個位置，誒至啱係咩呢？打邊爐啊，炒餸咧就幾乎就唔使去諗啦。咁、啊、因為咧，其實我哋樓下已經有好多食肆啦，即正正樓下、啊、都可以滿足曬我哋好多個唔同嘅口味噶啦。咁仲有個咩咧？冇陽台啊！個呢個呢、啊啊、套房係冇陽台嘅嚇，同、啊、大家講翻先。咁、啊、到時候咧，我哋可能要諗做誒買一個大空幹嘅洗衣機啊。啊啊啊啊

嚇！呢邊度假區嚟嘅，咁樣嘅話呢，我哋揀中過嚟度假嗰陣時咧，入好適合啦。或者呢，嗱，你可以直接出租俾人哋啊，甚至乎其實呢，我覺得誒、呃、十零萬咁買翻套自己屬於自己嘅屋，咁個 feel 都完全唔同啲啦，係嘛？完全誒當買嚟玩啦。咁可以睇埋呢度啦，呢、这個陽台咧個景呢，其實～ 話有景又得，話冇景都得啊。不過呢，我哋前面係一條河嘅話，見到好多啲漁船啦，就係、是、我哋呢個霞涌本地呢個啊漁民啦，平時出去捕魚揸、这個呢、这個呢、这個遊呢個誒船仔啦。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呢，都可以聯繫翻個船長啦，即係誒、呃、可以兜風嘅，都可以一齊出海捕魚都冇問題嘅。商量好個價錢就 O K 噶啦。咁啊，依家。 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先，咁呢套房嘅話呢，啱先都講到啦，十三萬八千蚊你帶走佢，咁完全到乜都唔使你啦，係嘛？咁缺點呢都係肯定係有嘅啦，嗱，啱開始同大家講到嘅，誒冇廚房，冇陽台。 係同埋呢個長身呢度呢，有少少甩皮甩骨啊，因為畢竟呢係經歷過呢個歲月個滄桑啦。咁、啊、但係呢，我覺得大佬十零萬喎、哦，嘛？十三萬八千唔係首期喎，係存款喎、哦，買架車嘅錢嚟買一套樓喎、哦。仲要係嘅咧，嗱、那個屋主咧係紅本在手嘅，呢頭睇啱咗，交完錢我哋即刻可以過户，咁呢一套房就係我哋自己嘅咯喎。嗱、啊，又可以攞嚟住啦。 又可以攞去度假啦，啊，甚至又可以攞嚟出租啦，全部都系冇問題嘅。麻雀雖細，五臟俱全嚇。嗱、啊，咁呢期視頻呢，依次就唔同大家啰嗦咁多，因為上一次都係喺華豪海悦灣呢邊，不過係隔離嗰座有一套樓啦，我好快已經嚟咗咗啦，做最快嘅速度嗌個剪輯剪咗出嚟啦，晚頭已經賣咗啊。咁呢一套房都係同樣嘅一樣啦。咁啊。啊 筍盤唔係日日有，但係今日有啦。如果係大家係就諗住十零萬買一套大玩具攞嚟玩下嘅話呢這一套房千祈唔好錯過，因為錯過之後咧下一套唔知道會仲會唔會有噶啦嚇。咁、啊、嗱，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我哋右上角有兩個二維碼，可以掃碼添加 easy 嘅 WhatsApp 同埋微信，攞到呢一套房嘅一手料嚇。咁啱嘅可以即時轉賬過嚟 easy，到時我第一時間幫你聯繫咗嗰個業主，我哋攞低呢一套房先行過路過，千祈唔好錯過嘛嚇、啊。好，咁我哋今期視頻就到呢度先，我哋下一期再見。